各位弟兄姊妹午安，我係劉漢生 Simon， 係國權組嘅。由2016年開始，我記得我係10月1號決志嘅，喺千麥呢度。咁首先我要多謝一位朋友咧，佢叫做 Jo 汪，帶我嚟到呢個大家庭。借助大家嘅掌聲，我希望多謝呢位Jo 汪。同埋咧，我喺呢度，我好感謝我個組長，我組裏面各位弟兄佢嘅幫忙同埋愛戴。咁喺由2016年開始到今日，佢哋都好幫忙我嘅。喺2016年到而家咧，我曾經喺未信主之前咧，我係中過風嘅。你覺得我係咪一個似中過風嘅人啊？我係一個喺2016年6月25號，我係突然間左邊身缺血性中風，咁入咗醫院8日。我話俾我自己聽，我唔要坐輪椅，我唔要揸拐杖。8日之後，我自己行返出去醫院，而家係一個正常嘅人啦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好感謝主。我每逢有一啲唔舒服嘅時候咧，我會向我祈禱。咁到今時今日，我嘅健康都十分之好。2年前咧嘅年頭咧，我曾經做過2個大手術，一個係腎石啦，一個係我嘅前列腺。咁我祈求主俾我一樣嘢啫，我做完手術，千祈唔好痛，好神奇，一啲痛都冇。感謝主。我其實有好多嘢要講嘅，咁因為我唔想阻大家嘅時間啦。咁我希望有樣嘢同大家分享。今年係千麥社區浸信會係30週年，我能夠喺下個禮拜受浸，其實係一種榮耀嚟嘅。感謝主。我嘅説話仲有好多，但係我希望唔阻大家時間啦，將一切榮耀、頌讚、感謝都歸主。Thank you。記得訂閱千麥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